好，大家好啦，我係 Justin，大家好，我係 Isaac。係咁，我哋呢個節目啦，就係叫 What's Up 啦。咁咧我哋正如我哋節目名所講啦，咁我哋喺呢度咧就係咩都 up，咩都講。咁不如喺我哋開始介紹個節目之前，咁我哋先向各位觀眾朋友介紹下我哋兩個先啦。咁咧我係 Justin 啦，咁平時會聽下歌啦，係啦，咁會打下機咁樣啦。嗯，係咁各位觀眾大家好啦。咁我叫 Isaac 啦。誒，咁我都係講下自己啲興趣啦。咁平時中意睇下書啊，睇下 YouTube 啊。我主要好多嘅興趣都係在於吸收好多唔同嘅好冇乜用嘅嘢啦。就係咁啦。咁所以點解我哋想搞一個節目咧？其中一個對我嚟講啦，主要原因就係即係想有個平台咁啊，大家吹下水啊，少少廢噏啦，講下乜都講下啦。咁如果認識我嘅朋友都會知道，我就係一個都多個嘅場合都有人同我講話啊，你咁都識㗎，或者你識咁多嘢咁樣，即係唔係話咁又唔係，即係唔好講到自己好囂張咁啦。咁但係我就自稱會聽過好多無謂嘢啦。咁係咁嘅話我就諗啊，咁不如就整個即係 channel，咁就一齊大家傾下啲無謂嘢啦。咁啊分享俾大家聽下。如果有興趣就聽下咯。咁啊，Justin 有講下啦。所以大家可以預佢之後會係一個好多特別嘅知識分享到出嚟嘅人。咁我自己都同阿 Sir 差唔多啦。咁我細個成日俾人叫博士嘅，講出嚟羞恥，但係係啦，都係識好多無謂嘢咁樣啦。咁如果喺呢度可以同大家分享，將呢啲無用嘅知識，kind of 無用嘅知識啦，轉為有用嘅話咧，咁就更加好啦。咁初次見面，為咗令大家再認識我哋兩個多少少啦，我哋試下嚟講下對對方嘅印象，應該冇第一印象噶啦，第一印象太耐啦，幾年前啊，六唔幾多係年前啊？都12，唔係八八年，八年，八年10年前。8年係咯，八差唔多啦，年左右，差唔多。所以冇嗰時就冇冇第一係印象。小六中一。你小六，我大概係咯係咯係咯，小三我小六係咯，小四去到教會啊嘛。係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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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所以都真係冇乜第一印象㗎啦。印象啊，對印象就係都係科學人一個咯。咁雖然呢個正經可以講啲，我哋兩個都係科學人啦。咁科學範疇有啲唔同嘅。誒我本身就係讀 physics 啦。而家喺加拿大讀緊書啦。咁樣 Justin 可以講下佢讀咩啦。我哋兩個對好多呢啲嘢都會有興趣啦。咁亦都會睇好多所謂無謂嘢啦。所以就係叫俾大家同大家分享下。咁跟住之後又會可能邀請下啲人上嚟咁啊，一齊大家又傾下偈咁咯。係咯，咁我就係讀呢個。我讀咩咗啊？我讀呢個science 啦，咁未揀科嘅，咁後面應該係會專注喺生物同埋化學嗰邊啦。咁至於承接翻頭先啦，對阿 Isaac 嘅印象，我想講咧，我第一次對你嗰個唔係第一次，即係我對你嗰個叫做追溯到最早嗰個印象啦，係喺嗰陣時我哋教會搞功課輔導班嗰陣時。咁係係。啦。因為咧嗰陣時我數學一般般啦，因為我就拎住部計數機，跟住個學生就問我點計啦，跟住我發現我自己唔識計，跟住 Isaac 行埋嚟指一條，嗯，睇完條數之後就話唔係咁樣，咁所以嗰陣時好似我㗎，我雖然已經冇乜印象啦。係係啊，所以我對佢印象係比較諗嘢速度好快，係啦。咁當然啦，去到後面當我哋再喺教會一齊合作去搞一啲活動嘅時候，我知佢做嘢點講咧，心思好細，
總之諗嘢好快。嗯，有請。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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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謝。誒誒，即係我覺得。我唔知啊，即係你有人話過我，即係諗嘢好快啊，或者咩嘅咁，即係我都記得就係即係雖然你咁講，我啲我已經唔記得㗎啦，即係嗰陣時功課輔係。導啊，我都已經唔記得㗎。咁我記翻起即係嗰陣時誒。我哋一齊喺教會當中有成長啦，咁跟住之後一齊嘅有小組啊嗰啲時間啦，咁即係都即係有好多唔同嘅認識啦。咁我即係記得嗰陣時對你印象咧就即係我一直對你印象就係比較靜啲嘅，所以其實我都有啲 surprise 啦，即係你會願意去，即係你會想搞呢樣嘢啦。咁咁我見到咁咪有即係直接開始啦。咁不如我哋又講下即係究竟點解我哋即係譬如話你講下先啦，即係究竟點解我哋想搞呢個節目嘅咧？咁講下呢個節目嘅起源故事先啦。咁其實就係嗰陣時喺學校啦，上堂啦，咁嗰晚仲其實瞓咗3個鐘頭嘅情況之下咧，就突然之間腦入邊有個諗法啦，不如整個 podcast 玩下，不如整個 podcast 試下。咁然後就鋪咗個動態啦。咁然後就問啊有冇人肯同我一齊去拍 podcast 啊咁樣。咁然後 Isaac 咧就係當時其中一個最快去回應我嘅人啦，係啦，其中一個。咁後面我哋傾咗一陣啊，咁然後就去到呢度，咁我哋去拍呢一段嘅 podcast 俾大家去睇或者聽啦。咁咧我諗當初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其實都係自己有一個 somehow 一個叫媒體夢啦，係啦，都希望自己可以整一啲嘢出嚟分享俾大家，俾大家都見到。一方面 share 啲嘢俾大家，即係頭先講嘅知識又好，或者諗法都好啦。又或亦同嗰時間都俾大家見到點講啊，想被看見嘅感受啦，係啦咁，然後就整咗呢一嗯個嘅 podcast 出嚟咁樣咯。咁我又好奇，因為 Isaac 其實你俾我嘅印象係點講咧？即係你會深思熟慮啦，嗰樣嘢你會好周全咁準備好。跟住我嗰陣時我就望到，咦，邊個覆咗我 Isaac 問好咁？我想知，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唔係一個有經驗啦，或者有嗰個實力啊嘅一個嗯媒體人嚟啦。要知道我喺拍呢一集之前，其實我係從來未試過以個人嘅名義去做呢樣嘢，甚至可能幫嗯。手整嘅都少之又少啦。咁我想知點解 Isaac 當即係你見到嘅時候，到底你諗緊啲咩？又或者喂，點解你會應承我咧？即係其實嗰陣時即係我諗翻起嗰陣時，其實有少少即係少少衝動啦。第一就係即係誒，我見到有人有個平台即係多一句咧，有個平台俾我吹水，俾我講下嘢，咁我想做啦。第一，第二就係想有啲即係叫做媒體嘅經驗啦，即係誒。我好覺得就係即係呢個我哋咧科學人咧喺呢個現今嘅世代係好需要有多啲唔同嘅方式去接觸大眾啦。誒、即係當然我唔係啲咩專業人士啦，咁我首先咗時都唔係啦，咁所以即係我哋講嘅嘢，即係呢度戴翻個頭盔啦，就係、未可能係錯啦，或者講得戴翻個頭即係唔盔先。好啦，咁。係啦，係啦，咁所以都係大家都係聽下啦，咁叫做一個少少可能勾起大家啲興趣嘅一樣嘢啦。咁咁所以都想有啲即係講媒體嘅經驗啦，又想有啲communication 嘅經驗啦。咁啊，所以就即係多咗大家即係見諒啦。咁啊，香港有時唔係咁好啊，咁樣啦，咁啊需要，咁所以就俾大家聽下啦。係啦。咁係咁啊，咁即係我好奇啊，咁啊，Justin，即係你即係嗰陣時你係即係你啱就話覺得我好即係你好 surprise 我會揾，咁係即係點解你會咁 surprise 嘅咧？其實因為我都諗過點解，因為一方面因為嗰陣時我
感覺先於諗法嘅，係 surprise 先嘅，之後我係先諗點解我會覺得係有 surprise 嘅，即係一方面我覺得你係會準備得好足之後先去做嘢嘅人啦，所以當初如果我淨係 po 一個咁樣嘅，即係如果有 follow 我 IG 嘅朋友可能會知道啦，我除非我真係應承咗啦，如果唔係我有時 IG 話要唔要乜乜乜嗰啲，有機會下，我最後係會食言嘅。咁我嗰下其實我唔係一個好充足準備嘅狀態啦。呢個就係一個3個鐘頭冇瞓覺，然後8點鐘上堂，上到呢個11點鐘之後，突然間彈出嚟嘅諗法。咁所以其實嗰下我個動態 message，我冇記錯嘅話啦，我唔知我 po 咗啲咩咧，甚至好簡單嘅啫，就係有冇人肯同我一齊拍。咁好明顯呢個就係一個冇乜準備嘅人會掟出嚟嘅啦。至少就我嚟講，係就我本人會係掟出嚟嘅嚟講，係啊。咁所以我就話，嗯點解你會肯認嘅？我即係你，我諗你，如果你有興趣，你當下會俾我嘅回覆係你想拍咩？即係我覺得你會俾我嘅回覆係你想拍咩，或者你手頭上準備咗啲咩，然後我有興趣，就唔係我有興係趣先呢個回覆哦先，係啊，係。係，我其實我即係我冇即係我聽你咁講，我應該因為其實我已經唔記得咗嗰時覆咗你啲咩嘅啦。咁但係我聽你咁講，即係我當時係覆咗你，即係我有興趣4個字咁樣，係咪？係啩？係啊，唔緊要啦。咁即係我諗翻起嗰陣時就係、第一日時就係即係話其實一樣啦。即係如果我再諗要再加落去就係話我嗰陣時即係啱都講咗啦，就係話係過去幾年都係喺加拿大啦。咁誒始終接觸即係有機會講廣東話啦嘅機會比較少啲啦，即係唔係冇嘅，有嘅。OK，咁或者可能之後呢啲可以再講下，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俾大家聽下。咁誒咁但係即係始終比較少啦，同埋即係。咁所以就即係有機會，如果有機會可以講下廣東話，咁啊梗係好啦。咁所以就即係好，即係有時冇乜好諗好多嘅。咁跟住之後就我有興趣咁啊，有興趣咯。係咁即係咁你話有興趣係咪淨係有興趣咧？咁都唔係嘅。咁即係我都有諗過啲唔同嘅嘢可以講嘅，即係譬如尤其是係即係可能係多啲係科學各方面嘅嘢啦。咁好明顯地，即係我成日講笑就話，即係多 physics 嘅人就即係好似我咁啦，即係一係就係一係就好知自己想做乜，一係就好唔知自己想做乜啦，係咪？咁所以誒，咁我都我叫做好知自己想做咩啦。咁所以既然係咁。咁我即係我有好有興趣嘅時候，咁就如果有個平台，即係我講完出嚟之後，大家就即係咁咪任聽咯。你唔中意聽就可以，唔知點解可以撳走嘅，係咯。好啦，我聽誒、就向下碌。就係咁咯。你嗰陣時係係啦，覆咗我就係咁咯。有興咩 topic？嗰時係嘅，係嘅，係 OK，嘅，你係有問咩 topic 嘅？係，OK 係 OK，咁咁I see。咁不如又講下，咁其實究竟我哋即係我哋呢個節目係想做咩啦？咁即係我一開始諗嘅時候，真係啱咁講啦，就講話純粹有個地方想講下嘢咁啦。咁咧當然之後咁即係有呢個計劃嘅萌生啦，跟住之後就咁啊，我之前又傾過一排啦，跟住我哋有啲諗法啦。咁就所以到最尾即係我哋最主要咧，就係其實最尾都係諗到最尾咧，都係嗰句啦，就係一個平台咁同大家傾下偈。咁又我哋可能未來都會揾一啲我哋身邊嘅無論朋友啦，或者我哋相識相熟嘅人啦，甚至我哋邀請到唔同嘅人啦，咁上嚟誒一齊傾下偈。咁佢哋又分享下佢哋嘅諗法，佢哋
佢哋嘅興趣啦，佢哋嘅唔同嘅嘢啦，可能甚至係佢哋嘅專業都唔定啦。咁咁俾佢哋分享，咁我哋有少少嘅討論啦，無論係討論啦、交流啦，甚至係想問問題啦。咁即係主要係想有一個嘅地方講下嘢咯。係啊，咁亦都俾即係亦都可能叫做好好富有理想咁，叫做俾大家開下眼界啦。啊，即係就係咁咯。係咁，亦都俾我哋兩個開下眼界啦，即係認識下我哋身邊嘅人唔同嘅興趣啊，佢哋嘅專業啊，嗰啲之類啦。係咁其實阿 Justin 你又係想喺呢個節目做啲咩嘅咧？我自己即係除咗有即係去圓夢啦，同埋去俾一個係空間去噏自己想噏嘅嘢之外啦，咁更加希望嘅係將呢度打造成一個，我講嘢好 AI，我想講係將呢度變成一個可以唔同人上嚟去各抒己見啦，去暢所欲言嘅地方。中意籃球嘅講籃球，中意可能中意科學嘅講科學，中意佢本身有嗰樣興趣，或者佢本身有嗰樣專嗯業嘅，咁佢就上嚟去講呢樣嘢，係咁嗯，因為同一時間我都相信，即係哦係啦，我哋都相信一個人能夠鑽研到嘅嘢好有限，即係我嗯生物化學叻鑽研落去，Isaac 天文物理咧佢鑽研落去，但係我哋兩個識嘅就係咁多嘅啫。所以如果我哋本人甚至係我哋想帶俾觀眾朋友多啲，我哋係一定係帶好多人上嚟，去喺呢嗯度去講佢哋叻，佢哋擅長，或者佢哋鑽研咗好耐嘅嘢。每一個人佢哋識嘅嘢唔一樣，咁越多人上嗯嚟，越多人講，我哋眼界開得越嗯闊，大家嘅眼界都開得越寬。希望係咁嗯。樣啦，希望係咁樣啦。係係咁啊，會唔會我哋可以講少少？我哋俾觀眾即係大家知道少少，我哋之後有啲咩想做啊？我哋之後咧就會去陸續嘅邀請唔同嘅我哋身邊識嘅人嘅來賓上嚟啦。咁唔理係就住某啲嘅 topic、某啲嘅論題去進行討論，又或者係單純上嚟分享自己中意嘅嘢，我哋都會做嘅。係啦，咁亦都敬請大家期待啦。係啦，呢度係 IG 嚟嘅，所以我唔知有唔得 CLS 啦。咁樣啦，都期望大家。咁啊，即係呢度都呢度又呼籲一下啦，呼籲一下啦。咁如果睇完呢一集啦之後嘅有人覺得有啲嘢真係壓抑得太耐啦，真係好需要講嘅，但係又冇乜人有機會俾你講，你又好 comfortable 可以 share 俾其他人聽嘅，或者你有啲嘢係覺得呢樣嘢唔可以只有我知嘅，一定要全世界冇人知，即係一定好多人都不知嘅。能只有我知道。咁係啦係啦，嗰啲嘢咁都就歡迎你哋聯絡我哋，咁就我就睇下你想講咩，邀請你上嚟一齊討論下，一齊分享下咁咯。係好咁所以即係大家聽落去都即係有好多啊五花八門嘅題目啦。咁大家有興趣咁聽啦。所以呼籲都係呢度都係呼籲大家啦。如果聽落之後覺得好有興趣嘅，你係就算你未必有嘢想講，但係你都好想聽嘅，或者你好有興趣我哋嘅，咁你就可以之後就繼續收聽咯。係啦。好，咁再講就係咁咯。多一次，係我哋呢度係 WhatsApp，咩都講，咩都噏。咁我哋請到啲咩人嚟你聽乜嘢啊？好，就咁樣，再會咁多位。好，好，拜拜。